喺開始之前咧，都嚟回應一下網友嘅問題。咁佢就想問 D10改唔改到雙餅嘅？咁正今集呢一部 D10咧就係改咗雙餅，可以留意翻嘅。另外呢位車友咧就問 D10咧折埋之後長闊高係幾多嘅？咁就係長74，闊36，咁啊高啊65cm啦，咁啊供大家參考。咁至於 ASOFIX 嘅暑期大優惠咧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查詢就可以知道噶啦。接住落嚟咧都想分享一下 Ace 咧原裝車嚟嘅時候係點樣嘅。咁佢係雙浸紙皮嘅，話出邊一浸入邊一浸，裏邊咧就包得揼揼冚嘅，非常之穩妥啦。咁要睇一個牌子嘅單車廠得唔得呢？咁啊最簡單其實睇個 packing 啦，能夠包到咁精緻呢，咁裏邊啲餡呢，基本上都唔會差得去邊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B 男人嘅浪漫。咁今日呢位車友咧就買咗 ASOFIX 嘅 D10啦，海軍藍最新款嘅顏色啦，亦都係嚟做一個即買即改啦。重點就係改翻個雙餅同埋換埋啲車胎啊，其他 parts 咁嘅，就即將嚟改咧眼前呢一堆靚件啦。咁樣改得嘅朋友咧，通常都係長途啦上山下海啊，比較清晰自己係想要啲咩咧。原裝嘅 Kenda 1.5菠蘿釘咧，咁佢就唔係咁喜歡，咁就轉翻做呢一隻 Swabi 嘅18寸1.5啦。咁呢隻係屬於 City 胎嚟嘅，一般行單車徑馬路咧就為最佳啦。咁而阻力咧都比起菠蘿釘咧會少得多嘅，咁亦都防刺啦，又俗稱叫做跑街胎。前叉位置咧就加咗個燈座啦，咁後邊就加咗個快擦釘，後擔接合避震扣咧就改咗呢一隻彈弓款式啦，接合起上嚟咧虛位更加少，更加實在啦。為咗長途有更加多齒比嘅選擇啦，咁今次換雙餅，咁單盤咧呢度就係33磅嘅，即將要改呢個雙盤咧，佢亦都係33磅嘅，係一樣嘅，咁但係多咗個齒喎，即係輕咗啦。改得雙餅啦，咁左邊亦都要加翻個指撥啦。咁而家咧卸翻晒落嚟先。咁呢度咧佢都係用翻 A7啦，咁啊襯翻一套。咁呢個手筒咧佢就用咗呢隻 Ergon 嘅人體工學小牛角嘅手筒啦。都係嗰句啦，長途咧枕手呢度會舒服得多啦。一般圓筒型嘅手筒咧就合競技啦，或者係短途啦。咁有一個人體工學嘅手枕咧，咁就長途係真係一流冇得輸嘅呢個位。好多時都會手痛嘅朋友咧，不妨都可以改呢款嘅。咁跟住 cut 埋條喉啦，穿翻啲線，左邊兩束嘅部分咧，咁亦都差唔多啦。咁至於調波咧 set 位啊對位咧，就要睇唔同師傅啦。如果你問我咧後波撥難教啲定係前面咧，咁我同你講一定係前波撥最難教嘅。由夾波撥嗰個碼啦，去到個前撥、前後、左右、上下，咁呢啲就要睇師傅經驗啦。最後梗係要裝翻支超輕嘅腳撐啦，咁啊停車影翻張靚相都易啲啦。成部車改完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B 度買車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。電話就係62740501嘅。
咁亦好歡迎大家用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咧，可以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嘅。憑單保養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如果覺得今日呢位車友改得都唔錯咧，亦都歡迎喺留言區落個一字。呢部 D10咧就由10個波咧，而家就變咗20個波啦。基本上咧上乜嘢斜路咧都難唔到佢啦。咁有玩長途嘅朋友未改咧，呢度亦都可以參考一下嘅。咁最後都有啲嘢想講嘅。咁無論你部單車咧係貴係平咧，都不是重點。重點就係你出車之前咧，記得戴翻個頭盔，因為呢個頭盔咧係保護緊你屋企人嘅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咧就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子彈快定係我快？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